聖母喺2025年12月25日係俾瑪利亞嘅呢一個嘅訊息，係咁講嘅：親愛嘅孩子們，今日亦然，當天主准許我將和平嘅君王小耶穌，好喺我嘅臂彎之中帶俾你哋，願佢以愛同和平嘅熱情充滿你哋，好使呢一個恩寵嘅時刻，每一個嘅心都照似佢嘅聖心，要成為天主聖愛既堅定而勇敢嘅捍衛者，使佢喺呢個恩寵嘅時刻能夠賜俾你哋佢嘅平安。感謝你哋回應我嘅呼喚。聖母再一次同我哋講咧，我哋都係佢親愛嘅孩子，就好似之前同耶哥夫講過嘅，而家所講嘅同一日裏頭提醒我哋天主容許佢咧將呢個和平嘅君王小耶穌聖誕就係耶穌嚟到我哋當中，佢係一個點解佢係和平嘅君王咧？佢係一個小孩子佢好似好弱小，但係由佢嗰度我哋睇到咧係天主嘅大能聖母話佢將天主容許咧佢抱住耶穌將呢個小耶穌帶俾我哋，係要我哋想一下我哋能夠完全成為一個弱小嘅人，好似耶穌佢捨棄唔喺天上面有天主嘅權能，佢成為一個嬰孩喺一個咁嘅環境裏頭好似好軟弱，但係佢彰顯緊嘅就係天主呢一份嘅大愛聖母再講喺呢個恩寵嘅時刻，期望我哋每一個人都照似耶穌嘅聖心我哋要喺生活裏頭好堅定、好勇敢咁咧，將耶穌嘅愛生活出嚟。無論我哋面對嘅呢啲困苦衝擊如果我哋想下耶穌佢喺嬰孩嘅時候就面對呢份嘅迫害，邊個係佢力量？天主若瑟、瑪利亞保護住佢所以如果我哋能夠真明白呢個聖誕呢個小耶穌有天主嘅大能，就係透過天使講俾若瑟聽，要佢逃難，佢喺聖母嘅懷抱之中，佢揾到呢份嘅平安。佢都願意我哋喺呢一個佢恩寵嘅時刻咧，佢願意俾我哋佢嘅平安。值得我哋去想一下，我哋係咪真係好似小耶穌一樣？我哋願意將自己，我要靠晒天主，係天主咧能夠保守護守我哋。呢個咧都係呢個聖誕呢個25號嘅訊息。聖母再講埋佢再一次感謝我哋咧，回應佢嘅呼喚，所以讓我哋真係喺我哋嘅生活之中，好似小耶穌一樣，我哋信靠天主，喺天主嘅大能咧，喺佢之內，我哋先有呢個絕對嘅平安。天主保佑。